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我哋又做兩餸一湯咯噃。今日咧呢個兩餸一湯咧個湯咧，我係想潤下大家㗎。我哋做啲乜嘢咧？就係眉豆章魚木瓜湯，潤一潤啦吓。咁啊，跟住咧仲有咧就係煎釀鮮冬菇啦，同埋咧奶油津白嘅。覺得如何 ？OK 就嚟㗎啦噃，開波！嗱，説話今日咧就唔講咁多，因為呢個湯咧今日仲多咗嘢做嘅。嗱，首先俾大家望一望呢條章魚咧，我已經係浸咗半個鐘噶啦。本身佢係硬嘅，但係而家咧腍白白咯。點解我哋要浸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要將有一層嘅章魚嗰個衣咧就搣落嚟嘅。你唔浸咧係搣唔到嘅，就係咁啦。準備定個垃圾桶仔嚇。好嗱。章魚咧嗰層衣就係呢個黑色嗰個啦，咁我哋咧要搣佢出嚟嘅，喺揾啲口啲位度搣佢啦，咁啦。嗱，有啲人咧就唔搣呢啲咁嘅章魚衣嘅，冇所謂嘅，都可以唔搣嘅。不過我就覺得會乾淨啲咯。眼唔要。咁啊，章魚其實就有好多咧啲內臟啊嗰啲咧，你都唔會想煲埋我哋個湯度。乾乾淨淨咯噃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切開佢啦，咁樣啦，一條條咁樣。如果你做咗呢樣嘢咧，係好乖噶啦，順便讚埋自己啊嘛。好，搞掂個章魚咧，我哋搞個木瓜啦。好，木瓜咁啊，呢個咧喺生果鋪買嘅啫，我哋咧就將佢切開一半先啦。我哋咧要將啲核啊去晒先嘅。咁喺呢一刻咧，你就可以將嗰個木瓜連皮切件咧，然後攞去煲湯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啲屙過嘢咧又出現咗啦，我就唔係好中意見到啲皮喺個湯度。於是乎咧，我又會整走咗啲皮啦。嗱，呢個只係optional 嘅啫，你可以選擇。好懶啊，連皮煲啦咁樣。咁就係咧，你就要記住洗乾淨咗個木瓜先咯。OK。其實講個秘密俾你聽啊。木瓜咧，如果就咁用，即係當生果咁食咧，我係好麻麻地嘅。但係煲湯咧，我又 OK 喎，就係咁奇怪噶啦。搞掂個木瓜，我哋搞埋其他材料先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湯除咗有章魚、木瓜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呢一個眉豆啦，同埋咧花生同埋蜜棗。仲有西施骨嘅 ，OK， 咁啊再加多少少瘦肉啦嚇。呢一個咧就係成個湯嚟㗎啦 ，OK。咁呢兩樣嘢豆同埋花生同埋蜜棗咧，我哋要沖一沖先 ，OK。好，沖洗咗啦已經，跟住攞你嗰個湯煲嚟啦。好啦，今次咧就用咗2.5 litre 嘅水啦。咁啊，仲有好多人咧都問，咦，點解咧你會凍水煲湯嘅？有陣時話啲長輩咧會教咧就係滾水煲湯嘅。咁嗱，凍水落呢個材料咧煲嗰陣時咧個味道咧係會更加好嘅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用肉嚟做例子啦。如果你嗰個肉咧係熱水放落去嘅話咧，佢就會突然間收縮得好晒。咁然後所有嘅精華咧就唔會再放出嚟㗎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用一個溫水煮蛙嘅狀態去搞啲材料嘅話咧，佢就唔經唔覺嗰度，哇，好舒服啊，好舒服啊，我死咗啦，而家我唔知嘅，咁咯。所以係咪好好多咧？我哋法國廚啊做呢一個湯底咧，都係凍水落㗎，所有嘢都，所以呢一啲味道係特別正㗎。OK， 好嗱，咁我哋落咗啲肉先啦，跟住就落啲，我想講蜜瓜添，木瓜，然後落豆。花生、蜜棗，跟住你嘅章魚，增加鮮味啊嚇！好，煲滾咗之後，轉細火冚蓋煲佢個半鐘頭，飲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又做一啲切切剁剁嘅嘢咯噃，咁啊就係咧要搞呢一個煎釀冬菇啦。咁啊煎釀冬菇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用咗一啲新鮮嘅冬菇啦，咁啊街市都買到㗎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啲釀啲咩落去咧？我就係釀呢一個蝦滑啦，同埋鯪魚滑嘅。好，我哋開始搞一搞佢咯噃。第一樣要搞嘅嘢咧，嘻嘻，點解搞呢啲咁樣嘅招咧？因為咧，我想嗰個汁咧
有啲紅有啲綠咧，就好似靚啲咁樣咯。咁啊，至於點解我要做呢一個先咧？因為咧就係我哋要搞嗰個冬菇啊，咁個冬菇咧就較為撈教，於是乎我又想嗰個砧板乾淨啲，咁啊唔使搞咁多嘢啊嘛，梗係懶得係懶啦，係咪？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揾個羹嘅柄啦，咁樣撩撩佢，然後咧就成個蕉入邊嘅嘢就燉晒出嚟㗎啦。咁樣做法有咩好咧？就係唔使你用把刀切開晒，跟住成個砧板都係核，呢啲就唔要，切開一半啦。基本上咧，我哋係切粒嘅啫，所以咧我哋就切咗條先，細啲咧就靚啲嘅，滴色啲咁解咯。咁你可能問：咦，呢啲蕉係咪辣㗎？唔辣嘅，呢啲蕉係，呢啲係咧有啲荷蘭品種嘅蕉。好啦，切好咗嗰啲蕉之後咧，我哋係咪可以搞冬菇咧？仲未㗎，我哋要搞埋啲鯪魚肉同埋蝦滑先 ，OK？ 好，呢個鯪魚，呢個蝦，揾一個兜，跟住咧將佢倒落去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落少少鹽啦，少少糖啦，白胡椒粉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攪勻佢哋㗎啦。好，攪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整冬菇未咧？可以啦。好，搞冬菇啦！咁我哋買咗啲鮮冬菇翻嚟啦，咁我哋就用鉸剪剪咗個定佢啦，就咁樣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揾把刀仔咧，喺嗰個冬菇嘅入邊咧去界啲痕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一陣咧，我哋就會放啲鹽啦，同埋一啲胡椒粉咧落去醃一醃嗰個冬菇，咁樣等嗰個冬菇咧都可以有啲味嘅。OK， 但係咧千祈要小心，唔好咧界穿嗰個冬菇啊！你可能會話吓，點解你要排得整齊啊啲嘢咁樣？因為咧我知道我自己順住咧，咁我就唔會界完又界啊嘛，係咪先？有啲冬菇咧，你睇唔到佢嗰個痕嘅。好啦，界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用手咧揼少少鹽落去嗰個冬菇度咯，唔使太多嘅。然後咧，我哋又揼少少胡椒粉啦，咁然後咧你可以燉下佢嘅，或者捽下佢添。仲好，未完㗎，跟住咧，你就要揾一啲木薯粉，然後咧再擺啲落去嗰個冬菇入邊，令到整出嚟嘅冬菇咧係更加滑身啲嘅。跟住又係捽下去啦，燉下啦，多餘嘅可以燉翻出嚟。OK， 仲有一樣嘢唔記得講，除咗令佢滑淨啲之外咧，一陣咧擺呢一個蝦滑上去咧都容易啲㗎嚇。OK， 見到嘛？所以你明白點解我頭先咧要切晒我要切嘅嘢先至整個冬菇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奉勸大家咧煮之前咧諗一諗先，唔使即刻就嚟，即刻就嚟咧好多時咧都會亂嘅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釀個冬菇咯噃。好嗱，釀冬菇咧有兩個器具咧你可以用嘅，一個咧就係刀。就係最方便啦，牛油刀嗰啲。另一個咧，我自己成日用嘅，呢個咧就叫做 offset spatula。唔好問我個中文係乜嘢，我唔知。咁係喺呢一個西餐入邊咧，成日都用嘅一個好好嘅幫手嚟㗎。我咧就揀呢一個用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攞個冬菇喺手啦。咁然後咧就滗少少。OK， 嗱你要做嘅嘢咧就要將呢一個蝦滑咧咁樣斜落去。OK。咁然後用你呢個刀咧喺度好靚咁喺度抿佢啦，抿翻個形狀出嚟，咁就得噶咯喎，係咪好方便啊？呢個可以當係小貼士話俾大家聽嘅嚇。嗱，假如你嗰啲冬菇咧個底咧唔係好平嘅話，但係你放上碟嗰陣時咧，其實佢要好靚咁樣嗰個蝦滑向上咧，咁你點樣做咧？好簡單嘅啫，揾把刀喺個冬菇嘅呢個面嗰度咧。切少少，咁佢呢個咧就係一個平面啦。咁你一放咧，成個冬菇咧都非常之穩陣啦。好，搞掂嗱。其實咧呢一個食譜嘅份量咧，你可以整到12至14個嘅釀冬菇㗎。好啦，咁你釀完咗之後咧，記住就將呢啲釀好咗嘅冬菇咧放翻入雪櫃先。等開飯之前咧，就要攞出嚟煎佢噶啦嚇。好，放咗嗰個釀冬菇咧落雪櫃之後咧，我哋搞一搞咧嗰個汁先嘞噃。
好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呢，就係一個雞湯加咗水嘅混合物啦。然後我哋仲有啲乜嘢嘅調味料呢？我哋包括有呢個糖啦、蠔油啦、老抽啦、生抽啦，同埋呢一個生粉水嘅。咁呢，我就撈定咗先，因為呢，我費事一陣啊要煮嗰陣時呢，哇你咁 hea 啊弊啦。其實如果你想嘅話呢，我都強烈建議你咁做㗎嚇。OK， 好，我哋撈咗啲調味料先啦。首先倒咗個糖落去先，跟住生抽、老抽、蠔油。好啦，咁啊揀完咗個汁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佢放埋one two corner 啦嚇。咁啊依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搞下我哋嘅菜啦。嗱，今次嘅奶油津白咧，我就揀咗用娃娃菜嘅，事關咧佢係細棵啲、易就啲嘅嗰個份量。OK，咁我哋今次咧就揀咗3棵嘅。咁啊嗱，你會見到咧，哇！點解好似咁大棵咁樣嘅咧？事關咧，我就將呢一個娃娃菜咧浸咗喺水度浸咗1個鐘。咁啊點解我要浸佢1個鐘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想嗰個蔬菜咧回復翻呢個青春啊！佢哋一浸咗水之後咧，就會即刻生猛翻晒，同埋大棵咗㗎，水分咧亦會多咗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都想咁樣試下，亦都有時間嘅話咧，不妨咧就浸佢一陣先。OK， 好啦，我已經咧煲滾咗一個熱水㗎啦，而一個熱水咧就係有鹽喺入邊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啲娃娃菜咧就成棵咁樣放落去烚啦，冚一冚蓋就好啲。咁可能你問，咁早烚定個菜，何解呢？咁樣啊，我哋咧呢一個奶油津白咧係會再淋一啲滾湯落去個菜嗰度㗎。咁啊烚佢分零鐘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佢放落一個冰水嗰度，咁啊等佢停止咗呢一個繼續煮嘢食嗰個過程啦嚇。咁啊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做法嚟㗎，記住咯噃。好，預備定一個冰水，跟住咧我哋開翻個蓋。嗱，咁你見到呢粒娃娃菜咧都非常之靚仔啦。我哋而家咧熄火，然後將啲菜攞出嚟放落個凍水度。OK， 咁呢一個梗係唔係水喉水啦，係凍開水嚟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啲娃娃菜經已攤凍咗咯喎，咁我哋咧就攞佢出嚟啦，揸少少水，跟住咧放喺一個廚房紙上面，咁佢再索多少少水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放一個乾淨嘅砧板啦，然後揾定一個咧將會上菜嘅碟，你就切咗嗰個定出嚟先啦，然後切咗個葉嗰啲位啦，跟住再將佢切4塊。好，跟住啲葉咧，你可以攤翻開佢少少嘅。好，就係咁啦。你咁樣去 serve 俾你屋企人，係咪好靚先？呢一個咧，你揾保鮮紙包住，咁你放喺咧呢一個室外都 OK 㗎啦。咁其實因為呢個菜咧，基本上已經係煮熟咗，唔需要放雪櫃㗎嚇。OK， 好啦，距離開飯咧仲有45分鐘，咁你要開始搞㗎咯噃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攞咗你呢一個釀冬菇出嚟先，攤一攤佢，跟住咧我哋要搞津白嗰個汁啦。咁我哋揾個兜仔啦，咁啊就用嚟做個汁嘅。咁呢個汁咧就有啲咁多唔同嘅，因為咧我哋就想用呢一個葱段啦同埋蒜頭咧加翻多啲味落去嘅。好啦，我哋用中火咧就整熱咗呢一個鍋啦，落少少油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啲葱段咧放入去啦，唔係要大火㗎嚇，我哋只係輕輕爆香嗰啲葱嘅啫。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個蒜頭啦，成個蒜頭咧放落去嘅。好啦，你見到咧嗰個葱段咧有少少金黃色咧，你就可以倒一啲雞湯同埋水嘅混合體落去啦。跟住我哋要落啲鹽啦、糖啦，跟住就較細火啦。嗱，杞子咧我就已經係浸咗一陣嘅，咁我哋差唔多咧個湯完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至放落去啊。咁而家咧就等佢慢慢滾 ，OK？嗱，咁嗰個忌廉咧幾時放咧？就係臨上碟嗰陣時咧，我哋先放嘅，因為咧你咁樣做法咧，個忌廉味咧就會重啲噶啦啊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哋嗰個津白嗰個汁咧，經已搞緊啦嚇，咁啊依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煎嗰個釀冬菇啦。咁個鑊咧已經係燒熱咗咯噃，我哋咧而家就落啲油啦，
跟住咧，我哋攞一個冬菇啦，釀好咗啦。咁咧嗰個魚肉嘅面咧就落個鑊度先嘅 ，OK？ 好啦，咁你煎到咧嗰個魚肉咧咁樣嘅顏色啦，都差唔多噶啦，係。好，咁跟住咧你就反咯。好啦，咁啊當呢啲蝦肉啊咁啊上晒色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倒少少水落去啦，然後冚蓋。其實咧有少少似咧煎呢一個餃子咁樣噶。咁而家嘅目的咧就係想煮翻熟嗰啲冬菇嚇 ，OK？ 咁啊我哋而家煮到大概咧嗰啲水分咧差唔多蒸發好晒咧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咁啊時間可能大約3至4分鐘到啦 ，OK？ 好，時間夠，開，哇，正啊！啲水已經走晒啦，咁咧呢啲蝦肉咧都熟啦，跟住咧我哋可以熄火咯喎。然後咧就放一個你想放嘅兜啦。好啦，非常之靚仔啦嘛，係咪？咁而家咧我哋就做嗰個汁咯喎。嗱咧個鑊就唔好洗，我哋咧開翻個火 ，OK？ 跟住落翻少少油啫。然後記唔記得青紅椒放落去？好啦，炒到咁上下咧，你係攞翻頭先我哋溝咗嗰個汁攞出嚟，然後倒落去啦。而家咧，我哋要煮滾翻佢。咁煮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嗰個芡汁，整翻結佢，然後咧就淋落嗰個釀冬菇上面咯。好啦，滾起咗啦。咁我哋咧就住你想要嘅濃結度咧落呢個芡汁啦，唔好一次過落晒啊！落2羹先，跟住攪勻佢，由佢煮一煮先。佢需要時間煮一煮，我哋先知道佢究竟真正嘅結度去到邊㗎。果然我嘅預計係冇錯嘅，由佢煮一陣先。好，搞掂，熄火。然後咧，我會就攞過嚟啦，然後逐個放啲嘅，我就唔會一次過倒晒落去。啊，咁我覺得靚啲嘅會。好，咁啊搞掂一個餸咯喎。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就可以即刻搞埋嗰個津白嗰個汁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津白嗰個汁咧，我哋嚟到呢一邊啦嚇，咁我哋打開佢先，跟住咧就落啲忌廉啦，跟住我哋煮翻滾佢嚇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有一樣嘢記住要做嘅就係咩咧？我哋要夾翻晒呢啲葱出嚟先，因為咧呢個只係味嚟嘅啫。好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放翻啲杞子落去啦，大滾佢。好，大滾咗之後咧，熄火啦，攞過你嘅菜嗰邊啦，然後慢慢淋落個菜上面 ，OK？ 好，搞掂，食得㗎啦！開飯，哇，正啊！喂，呷啖湯先啦，哇，潤啊！食一個釀冬菇。好似好健康咁啊！呢啲又係要吔飯嘅。蟹油津白，個菜唔凍啊 ，very nice， 好好味。有興趣嘅就做呢個2餸1湯啦。多謝你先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嘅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